好簡單。我已經 feel 到嗰個勢啦。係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ffrey，係俊生。今日係第一日嘅 training。咁我喺今次電影入邊係飾演一個殺手，咁係 Number 4。聽個名你都會覺得係有個狠勁喺度。鎖技係好重要，因為你鎖得夠緊咧，對手先會係有一種痛勁喺度，同埋貼合翻今次一個殺手嘛，對手辛苦，即係我就係輕易就可以 kill 嘅。今日進步係個力，即係嗰個快捷嗰個拼勁，啱啱嗰下嗰種力你 feel 到啦。好玩啊，筋皮嘅嘴。因為其實呢連續3日咧，其實真係啲肌肉都差唔多係有啲好酸，已經係似一個殺手嘅，只不過係個即係個狠勁啫，個心腸要再狠啲。哇！真係踩落嚟。見到啲肌肉係癲嘅，呢個只係依家大概嘅1成到嘅。都真係拍攝嗰日係會着衫，所以完全睇唔到，所以係。training 嘅時候其實係會有沮喪嘅時候，你 train 啲動作有時可以打緊空氣，咁你又真係冇乜嗰個臨場啊，好實體個感覺。但係當你真係去到嗰個場景去做你訓練咗嘅嘢出嚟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哇，原來係好有用，同埋所有嘢用到出嚟係個成就感係好大。大家記得入場，我哋戲院見。